而家我已經飛過上2次，係啊，其實有嘅，因為真係腰啊，全部都真係縮咗嘅，係縮咗嘅，同埋加上呢幾日咧都仲會日日跳舞，係啦，呢幾日都要日日跳舞嘅，所以我一陣咧都要去排舞，我哋一陣排舞都係排5個鐘嘅，所以連續加埋聽日，所以其實今日同聽日咁樣跳落嚟，我相信同埋26號有 whole day 啦嘅 event 啦，咁27號我就好早就要開始彩排啦，我要去踩台，要去彩排，所以會 run 幾次呢個成個 show，要 make sure 全部嘢都做得好好為止，所以我相信即係嚟緊呢幾日咧，我應該都仲會再縮少少水嘅，係啦。但係大家放心，即係我都有瞓夠，有瞓足，係啦，有瞓到覺啦，跟住又食到嘢啦，係啦，今日仲食咗個豬扒添，因為同 Henry 即係試完衫咁要改嘢啦，要 touch up 啲嘢嘅時候，咁就擺低 touch up，跟住咧我就同佢咧就齊出去一齊大家食下嘢傾下偈咁樣，就食咗個即係喺一間即係食西餐嘅，咁就我本來係叫個雞胸肉嘅，我叫咗個雞即係個grill 嘅grill chicken breast 係啦。即係烤雞啦，但係過後點知佢嚟錯，佢送錯，佢送咗一塊豬扒上嚟，但係嗰塊豬扒好好食，好好食，所以我係成塊食晒，但係啲 fries 就冇食到啦，薯條就冇食，我不嬲都唔係好中意食薯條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咧有一樣嘢係我點解會容易瘦啦？咁第一當然係因為我有好好嘅營養師，第二咧就係我即係近排會跳舞啦，同埋第三我本身都唔係好中意食，唔係好中意飲甜嘢嘅，所以我係可以控制得到，我唔飲汽水噶嘛，係啦，跟住我唔食宵夜嘅，係啦，我係唔食宵夜，所以變成我會容易 keep 得翻咯，係啦，我唔食宵夜，唔飲汽水。跟住我唔食 snacks 嘅，我唔係好中意食薯片啊嗰啲，除非係話睇戲，係啦，去戲院度睇戲我就會食薯片。